條裙咧 S/M size 嘅，咁其實佢係超級高腰啊！咁如果你中意舒服啲，你可以着 M size，我着 M size 都絕對冇問題。咁我就會攞佢個下擺成個 waffle，咁你見到我個洗碎色咧係綠綠地，好 vintage 嘅感覺。咁上面都有啲做舊嘅窩釘。咁如果中意 vintage 咁，個女仔可以考慮呢一條裙咯，比平時嗰啲牛仔裙係多一點唔同嘅玩味㗎。咁我自己就未必會 show 個小兔仔出嚟，咁我可能會掹翻件衫咁樣嘅襯法，係啦，咁樣輕鬆啲着都好睇，可以收埋條腰當個腰封咁樣。